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熟茶。呢個熟茶呢，就係屬於七宜嗰種咁嘅，即係七宜嘅嗰個配方嗰種拼配茶嚟嘅。哎，好甜潤。呢泡係第三泡嘅，第三泡茶。第三泡茶，我投茶大概都係兩三安士咁，一個人飲比較投得量少。如果係三幾個啊，咁啊700克啊，七百克嗰個份量。因為自己飲茶嗰個把控啊，已經係即係比較適度啊，因為個經驗啊，呢個係屬於七宜嘅嗰個系列啊，畀大家睇睇嗰個咩咧？一陣睇睇茶底，湯色 OK 好靚，剔透。好似第四泡呢泡嗱，嗰個茶底，個茶面咧嗱，七宜啊，佢嗰種係灑面基本上係用比較幼嫩嘅嗰個茶芽嚟灑面，好乾淨啊，又有光。嗰個係面嚟嘅，呢啲都係面嚟嘅。嗱，嗰個就底，呢個就底。07年嘅茶。嗱，睇到啲油光。睇下呢個茶底啊，有茶雲，啲茶雲好靚，湯色晶瑩剔透。嗱，呢個茶可以焗㗎，可以焗飲焗佢都冇事嘅呢個茶。咁咧嗰個茶咧係茶水係比較嗰個順滑嘅，一甜度好高。飲過後咧，佢嗰個生津好明顯。咁佢係嗰個係叫做班章黃啊嘛。呢啲睇唔到佢嗰個內飛啊，個內飛係遮住咗嗰啲茶。搣得開，下次先搣啦，下次先搣啦。呢個茶佢班章嘅茶底，咁佢嗰個回甘係好出色嘅，醬香好夠嘅醬香。佢嗰個甜潤咧，呢家OK 啊，出嚟啊，
飲到佢嗰個茶呢，佢嗰個醬香又帶有啲酒嗰種紅酒嗰種香甜，非常之好飲入口啊！即係細佬哥佢都唔會拒杯嘅呢啲茶。一般呢家講細佬哥呢，咁佢嗰個只要佢哋嗰個口腔呢就比較清潔啦、乾淨啦，咁我哋嗰啲到中年啦，咁嗰個觸覺神經好多都開始退化，所以嗰種口感係唔及嗰啲細蚊仔嘅。我哋喺有時飲到嗰啲辛辣啊、苦啊嗰啲嘢都唔會有咩感覺，但係嗰啲細蚊仔嗰啲口咧好刁嘅，有少少酸啊、苦啊，好抗拒嘅，所以細佬哥都唔抗拒，細蚊仔都唔抗拒咁。呢杯茶絕對好飲。呢個茶雲可以睇到佢嗰個茶嘅嗰個年份嗰種存在感，因為只有老茶嗰啲咁先有嗰個茶雲，咁啊慢慢咁啊雲散出嚟嘅。斟滿，睇下呢杯湯色。好通透啊！呢家飲咗呢個茶，成個身體好通透。我呢家係自斟自飲，幾杯邀明月，對影成三人啊！嗰班張王呢，佢有5年，佢退塵退得好靚。哇！呢個盞係嗰個缽啊，比較厚重，佢個保溫性好強啊！呢兩個呢，我平時呢好喜歡睇呢啲薄霧輕紗啊，嗰啲飄下嘅嗰啲雲霧嘅，賞心悅目啊！一般嗰個熟茶佢進入中期，佢最先突出嘅就係第一步嗰個酒香，酒香明顯嘅咁啊，佢再進一步嗰種醬香啦。係，唔錯。